手地已經響到飛，有人一路夾住送，一句都冇講起。有人講咗半粒鐘，都係講返自己。你仲未開一句口，佢已經飲多2杯。你一句我一句，先至叫做聚會。淨係低頭夾餸，咁算乜鬼派對？咪淨係識菜會凍，人會走，機會冇。咪淨係飲酒會醒，朋友先值得留。今晚最貴唔係多與弄開，係有人肯聽你講一句說話，一句說話。有人坐足2個鐘，一句都冇開口。有人把住成支咪當自己開演奏，有故事慢慢講，人人都有一張。今日你聽下我聽日我聽返你。人生好似飯局，唔係鬥快夾餸，唔係邊個最大聲就一定最受寵。你望住我，我望住你，一句半句已經夠味。人人都係主角，唔使爭個位，今日識得傾偈，聽日自然有位。咪淨係識菜會凍，人會走，機會冇。咪淨係飲酒會醒，朋友先值得留。最好嘅菜其實唔係菜單，係大家肯交換心裏面。飯可以一日食，朋友未必一日見。今日你肯聽多一句，可能以後多個10年。講2句，聽2句，最好笑。人生最好唔係食得幾貴，係散場之後仲有人約你下一位。咪淨係識，咪淨係飲一回人，最緊要有交流。今晚你餐先知值回票價。